應該要攞多啲嘢剪先。我唔攞標尺啊，標尺真係浪費。而家點跌都跌唔到，除非挨後。只要我嘅電話，唔係電話，只要我嘅點講咧？部手機只要個蓋喺度，基本上應該都唔會寫出嚟。希望祝你好運。保護咖啡，保護咖啡行動。今次冇老豆老母，真係佢幫唔到我哋清。係真係，其實我而家先知道原來再呢邊有咖啡啊！譬如咁錯我都唔知。歡迎莅臨香港，多謝選擇城巴機場快線 A20號線前往九龍望民田。本班車將途經比富、長沙灣、深水埗、旺角、大角咀同油麻地。而家離市區第一個巴士站嘅車程約為30分鐘。請安坐欣賞沿途景色。稍後我哋會播放落車站嘅位置資料。車廂內亦設有視像錄影監察系統。請小心看管你嘅財物，並謹記於落車時攜帶你嘅行李。祝旅途愉快。座位上若已安裝安全帶，請系扣好，以保安全。Welcome to Hong Kong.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with City Flyer Route A20 bound for Ho Man Tin in Kowloon, followed by Fu, Cheng Shiwan, Sham Shui Pui, Mongkok, Tai Kok Tsui and Yau Ma Tei. We are about 30 minutes from the first stop in the city. Please sit back, relax and enjoy the scenery. We will broadcast the location information of the bus stops as we proceed. Video recording is in operation inside the bus compartment. Please make sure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secured and take all luggage with you when alighting. We hope you a pleasant journey. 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buckle up if your seat belt is provided. 欢迎莅临香港，谢谢选乘城巴机场快线第 A20路前往九龙和文田。本班车将途经美孚、长沙湾、深水埗、旺角、大角咀和油麻地。现在离市区第一个车站的车程约为30分钟，请安坐欣赏沿途景色。稍后我们会播放下车站的位置资料。车厢内也设有视像录影监察系统，请小心看管您的财物，并谨记于下车时携带您的行李。祝您旅途愉快。座位上如果已经安装安全带，请系扣上，以保安全。可以講嘢啊嘛！啱過個外車 UD1236白牌，唔係抽油煙機嘅白牌飛。講真嘅，我覺得抽油煙機好臭啊！我覺得抽油煙機好臭。我覺得抽油煙機好臭。你唔覺嘅咩？呢個都 A 其實我本身咧仲打算咧參考抽油煙機作為我哋生活中。唔係咯，真係點講咧？佢龍運標誌係橙色啊嘛，咁但係嗰部抽油煙機咧，嚟得少少係橙色，大佬真係你係就全部其他顏色，一係就全部橙色，即係你好似九巴咁樣，換咗香檳金都好啲嘅。下一站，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哇！唔係喎，佢改景港珠澳大橋。係啊，佢係啊。好正啊！哇！唔係喎，佢本身回程經唔經？佢程同回程都唔經。其實點解要唔經咧？點解要唔經？少兜一陣，其實都唔係，即係你去程唔經，我理解到啊，快啲落 TTC 啊嘛，多個鐘，但係分分鐘要10分鐘。但係回程唔兜，即係你行呢條路同埋嗰條橋，其實仲快過你行東涌嘅喎。
不可就會轉出嚟，即係好咯。你嗰個唔明嘅，好啦。flat race 係，哇部車，no shit，就係幫你揸住你，再幫你夾住你。喂，炸人門啊！這個機場，這個城巴機場快線，這個車子啊，它那個後面爛掉了，幹你娘！黐線！其實我攞塊玻璃會反光影到自己，但算啦，唔好諗咁多。Hello 君 ，Hello Peter 哥哥，还忘了和你砰砰砰砰砰砰。今天我在機場坐那個城巴機場快線，對，這個站喺度。今天我坐那個城巴機場快線，A21號線，它好快，但是它那個尾那個牌子就那個後面的那個電動牌啊，它爛掉了啦，亂碼，就很哇開了，保濟魚，巴士維修都不能維修好一點的嗎？為什麼要用爛的件呀？城巴比例，是不是停車呀？城巴比例，用回你的魚湯啊！使用八達通卡的乘客可豁免再叫城巴車就表示玩你魚通啦。城巴機場快線車裏我仲以為要乘免費無線上網服務，乘客可透過個人移動裝置進行連接。Passengers can enjoy free Wi-Fi service on City Fly with your mobile device. 城巴机场快线车队上设有免费无线上网服务，乘客可透过个人移动装置进行连线。我唔懂，呢個好玩。我有病哇！好有啦，冇寫哈，nice try， 有人炸人門，這個雞屎不能動啊！你要動我的雞屎。或者攞埋咗。啲人又入會唔會聽唔聽？或者啲人又咁樣講，嚇人們。今天我在巴士，我在坐機場巴士 A26的時候，看到有兩個年齡很小的，不知道
在前方的那用他的電話和平板去錄影。我被佢哋 po 過上網。真係喂，假嘅。我反而都係真嘅，好想睇。不過有人問，不過啲小紅書嗰啲250咧有好多嘅，佢哋問點解 B4冇雙層巴士啦？喂，佢哋甚至話要叉地。喂係咁，喂，我之前見到有條友喺港珠澳大橋旅檢大樓度問可唔可以上呢架車，我話黐線唔關事得啦，因為佢哋中意 double deckers 啊，嚟香港係咪為咗雙層巴士咧？好啦，而家安全。到上係咯，會諗嘅方向，最多有包紙巾頂鬼咗出嚟。喂，好整齊喎！笑死！我好擔心，好擔心。我去到何文田就開到咯。我要先備埋都好。啊！如果我阿媽揾我嘅咁，叫我一定好啲。OK。哇！咁正我做你不加。撞死人咩？跳樓。想玩壞咗維尼斯嘛？喂！哇！呢啲咁慘嘅。咪玩啦！拉手掣，係手動擋。我添人睇下有冇落雨。如果落雨嘅話咧，我就去紅磡玩；如果冇落雨嘅，我就去迪士尼玩。哦，啱吧。係嘅，啱啊！我唔會咁嘅，我唔係嗰啲衰老你細。估啱咗，答啱啦，答咩啊？地鐵咯。Q 青啊！Q 青啊！咁樣影一影好。K 青嘅。Q 青啊！Q 青啊！影到啦！乜咁？Q 青啊！哇哦！我希望係東涌 Q 啊！就係東涌 Q 啊！你啊！睇唔見。咩東涌 Q 啊？呢個咩啊？彎落去啊！你叫市區 Q 咁樣嘅。冇留意㗎嘛，我而家都唔係地鐵迷啦。哦，先地鐵迷。即使我係地鐵迷嘅時候，都係車站子彈迷啫嘛。我係地鐵迷。當然啦，我都有翻啲常識嘅，起碼我知道咩叫 SP 1900啦。除咗 SP 1900亞仙9、千9、C train、亞仙 C train、A train、機場快線 A train 咩話？個 CA train 嘅嘢啊！喂 A train 或者 CAS train 都得㗎。即係屯馬線 A train 佢屯馬線 C train，如果屯馬線 A train 我咁啊爽啊！我哋唔覺得 A train 生大聲，真係我相信呢個係公認嘅事實。砰！佢用嘅係嗰個咩 IFE 車門 ，IFE 車門咧，佢閂門咧，平時都係比較大聲啲嘅。我有好東多方城巴開篷巴士帶你俯瞰香港島及九龍著名嘅地標，隨上隨下，多條路線，輕鬆規劃專屬行程，深度暢遊香港，獨有嘅城市魅力同人氣打卡點，立即選購城巴全港遊，即可不限次數地乘搭城巴嘅350幾條路線，連接機場、港珠澳、深圳灣、蓮塘口岸，開啓遊港新體驗。更多資訊請查閱城巴 App 或者網頁。
Welcome to Hong Kong. Hop aboard the HK City sightseeing open-top bus for an unforgettable ride high above the vibrant streets of Hong Kong Island and Kowloon. Explore iconic landmarks, including Victoria Harbour, Avenue of Stars, West Kowloon Cultural District, Mong Kok, Temple Street, Stanley, and more attractions with our hop-on, hop-off service. Get the HK Dayrider Pass for unlimited rides on over 350 city bus routes, connecting Hong Kong International Airport or HK Shanghai Macau Bridge, HK Port, and the city. Check out the City Bus app or website for more details. Have a delightful trip with City Bus. 来香港总要体验一次落日飞车吧！观光城巴，开篷巴士带你俯瞰香港岛及九龙祝福的地标。观光城巴，落日飞车，随上随下多条路线，深度畅游香港，包括维多利亚港、西九文化区、旺角油麻地、赤柱深道天桥以及坚尼地城等热门景点。立即选购城巴全港游，即可无限次数乘搭城巴的350多条路线，连接机场、港珠澳、深圳湾及莲塘口岸，开启游港新体验。关注小红书官方程巴 City Bus App 及微信小程序城巴商城，解锁更多攻略。解鎖更多攻略，家人們。其實講真，我覺得個條友講英文講得幾好。之後講普通話方面就係嬌滴小公主。Welcome to Hong Kong。哇！幾快啊！喂，真係有講話，真係起碼嗰條友唔係好似香港人咧，Welcome to Hong Kong，you can take the you can take the A20 to the airport 或者係Angel 風家。Angel 分家，我仲高登咩？邊度嚟嘅 ？Angel 分家邊度嚟嘅？我仲高登咩添？知因為之前咧屈原車欄行嘅重點站，我嘅 iPad 電池換咗啊！佢會唔知原來咧佢個電池係爆㗎。我想知道呢個去學校期要多幾耐咯，因為我驚我有啲我三級啫，所以我喺機場好似冇去到廁所，好似全日，好似除咗喺九龍城碼頭嗰度做啲個人專享嘅嘢之外咧，都已經冇去過廁所。小解死啦！我真係有啲驚，點解佢飲到咁多水同埋呢個好想大解，好煩。講下先，哇 A train 嘅絕版車加日本，我本遇到 A train 有。A train是很渣的。打人啦！下一站尖魚江線巴士轉乘站 ，Let's go。喺就嚟 Bus Interchange。下一站聽得到。線巴士粉城站。前往迪士尼樂園，請喺呢個站落車。R8號線，使用八達通卡嘅乘客可獲免費轉乘優惠。下一站青嶼幹線收費。下一站青嶼幹線收費。我以為前往迪士尼樂園，請不站轉乘R8號線，使用八達通卡的乘客可獲免費轉乘優惠。而家係青嶼幹線免費廣場。下一站青嶼幹線收費。超高。我哋超高啦，要變成單層巴士。我哋係咪要？下一站青嶼幹線巴士轉乘站。下一站歐四。你屋企歐四 baby。下一站天后。下一站天后。
哦，喐咗唔知路。下一站葵涌交匯處， Next stop, Huaicheng Interchange. 下一站葵涌交匯處。4010係我目前揾到一個最完整嘅巴士，佢電牌好差。本所前方機齡嘅行李，以避免行李係行車時滑動。 To prevent your luggage from sliding while the bus is in motion, please put them securely. 请妥善放置您的行李箱，以避免行李箱在行车時滑動。我民田村呢個巴士站咧，其實冇凳嘅，即係咧，我哋可以輪流去廁所啊嘛。有冇㗎？咩啊？我民田村呢個巴士站冇廁所㗎。冇啊！咁啊，真係有啲真係唔係廁所，係對住冇凳嘅，即係冇凳可以由放低。2026年8月9日起，城巴機場快線 A20號線更改行車路線，個廁來回程嘉庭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往機場方向於大角咀後改經南昌，來往機場及港珠澳大橋更快捷。當日起 A20號線會改以何文田為總站，來往紅磡至機場港珠澳大橋，請改成 A21號線。有關服務詳情請參閱城巴 App 或網頁。加埋我個眼係咪壞咗？竟然睇到呢個嘢喺度試緊。我啲急原廠牌啊咩？咪係咯，你小解唔係你大解可以入嘅嘛？你有張凳，你喺度跳嚟跳去，將錢彈翻入去咪得咯。但係我唔得啊嘛，我可以彈。呢部係青嶼幹線，由兩組分別跨越汲水湖同馬灣海峽嘅大橋組成，連接住青衣島同大嶼山。當中全長5.2公里嘅青馬大橋係現時世界上第2長嘅鐵路同行車兩用橋橋。呢兩段大橋自通車開始就成為咗香港嘅名勝之一。而家睇你左手邊嘅汀九橋係全球其中一條最長嘅斜拉橋，亦係貫通新界西北部同港局區嘅3號幹線主要部分之一。This is the Lantau, a linkage between Sydney Island and Lantau Town, composing two bridges across Cap Shultburn and Marwong Channel respectively. Since Chinhua Bridge was opened for traffic, the 2.2 kilometers long structure has become a prominent landmark as the world's second longest road and rail suspension bridge. On your left is the Tinker Bridge. It is one of the world's longest cable-stayed bridge and a major component of Route 3, linking the Northwest New Territories with Hong Kong Island and Kowloon. 这里是青屿干线，由2组分别跨越积水门和马关海峡的大桥组成，连接住青衣岛和大屿山。当中全长2.2公里的青马大桥是现时世界上第2长的铁路同行车两路吊桥。这两段大桥自通车开始就成为了香港的名胜之一。现在位于您左手边的汀九桥，是全球其中一条最长的斜拉桥，亦是贯通新界西北部及港9个区的3号干线主要部分之一。呢邊有座橋，咩橋？即係你扮都扮得幾好喎，真係。我同你講，我演技幾好啊 ，Pro Man。成班有啲廣播就係佢係咪去緊一啲唔啱嘅咧？啱啊，青衣港公路。點解唔去行嗰邊山顶及香港岛的南面我风景优美。打一次黑絲，我急多一次，再飲先。你上小界咯？係啊，唔通咩？你去問車長借廁所咯。你唔係你要去嗰個廣場嘅廁所，你唔好同車長上廁所。就去，我唔介意，我忍到，放心。
君子。我又唔係孕婦。黐線！其實後面有人，同埋咧，我哋3機同行 ING， 我哋3機同行人有幾客氣下。喂，雖然唔臭啦下，嚟到城巴機場快線，唔係真係城巴啲廣播好奇怪。下一站國泰街。下一站國泰街。自我睇得睇完嘅乘客，於此站望清歷史目標嘅。喂呀，乜把嚟嘅？又放屁又扮家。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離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為保持車廂清衛生，請勿不飲食、剪指甲或棄置垃圾。多謝合作。為保持車廂清潔衛生，請勿飲食、抽煙、休閒指甲或亂丟垃圾。謝謝合作。喂，大佬，你咁遠你點睇啊？即係其實如果你唔講咧，我睇唔到。多謝晒。這個座椅咧，它真的不可以睡覺。唔好嘈啊！想忍住啊！想忍啊！救命！唔好忍我事喎，捏碎你手指。求你啊！唔放手都唔得，救命啊！放攞出嚟啊！唔好再篤啦！我奶真嘅喎。咁臭嘅，咁你自己放屁梗係臭啦！黐線！
嘅嚟，汁味嘅。你幫我執住咗位啊！熟開啦。好味啊！係咩事啊？遠東巴士。耶穌圍狗。其實你覺得咩去學？應該就唔使1個鐘嘅，我諗係啊。我話你應該唔使1個鐘啊嘛。喂，唔係啊，應該唔使1個鐘嘅嗬。唔知要。係啊，你幫我睇下咩咩？唔知啊。你要入城巴 Apps 啲或者入城巴啊嘛？九巴 Apps。城巴九巴。或者 Hong Kong Bus App 嗰啲 Hong Kong Bus App 嗰啲。撳 A20。時間俾時間，俾我撳一撳90分鐘。我睇埋佢點樣行先。67分鐘。下一站環中交匯處。 Next stop, 又係哇，好 Orchard 絕望啊！下一站葵涌交匯處。 OK， 1720到啦，真係忍多50分鐘，都唔少喎其實。我要令到你賴尿。我要令到你賴屎。其實咁樣啜落去咧，成杯咖啡應該都唔會有味。喂，你嗰部機爆缸，我諗佢嗰度4站，所以應該都唔使太耐。4站應該唔使停站，停少少咯，俾咯。下一站美孚。Next stop, 美孚。下一站美孚。請條狗啊！我想要你喎，想要你玩下。分散下注意力。算啦，呢個要太，你會令到我發問陣之後再更加急。我啱啱睇太神奇。我講咗啲咩？我警告你，你咪斬我啊！喂，冷靜，唔好咁快斬，唔好落車啦，司機。喂呀！司機啊！司機我亂噴，我咩都冇講啊！司機你佢賴尿啦！講咁大聲，司機。有個錄緊影嘅喎，我是但啦，反正我賴尿又唔係最有。喂，咁咪啱咯喎，嗰個，咁唔使嘥，更加嘥時間。我諗目前車程應該有10個人左右，10個人啦，大約。講真，呢條線真係勁咩？勁而家仲貴。有冇司機嘅？有，冇我好似急咗。40。我又急咗少少。你最中意嘅，你嘅童年回憶啊！哇哦！
影得太多廟咧，賓州免授權。會神虛嘅。但係咧，如果我落車咧，咁我就嘥咗我34個綠到站一日雅悦酒店荔枝角長沙灣廣場。 Next stop, Lai Chi Kok Station, Hotel Access Lai Chi Kok, Shenzhen Plaza. 下一站，荔枝角站旭逸雅洁酒店荔枝角長沙灣廣場。如果行條村有得咧，唔介俾我去咗先得咯。我去咯，我即刻去放低啲嘢之後，你幫我看住。我即刻衝去我即刻衝過去何文田廣場廁所，之後係之後我翻嚟呢個站，之後就到你呢個方站。因為嗰架車好似載咗個燈柱啊，我唔知有冇聽過。ANA 11線通宵服務，全面覆蓋美東、深水埗、旺角及南昌，帶你輕鬆往返機場。利用科技重組 ANA 導電，有關學寮路線服務詳情，請參閱承辦局或網頁。下一站長沙灣站梧州村。Next stop, Chermshaw Station, Red Choice Station. 下一站沙灣站元州村。呢部車由呢度去愛民村用兜過嚟，20人幾個半。下一站怡國苑。Next stop, Peacock Court. 下一站頤和園。確咁快？確。有冇康康不寫？擦咗。想做咩先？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嚟搞啦，十開。歐陸蛋咯，歐陸蛋。我而家最唔想要就係呢個蓋仔帽咯，細蓋。走開啦，縮開你去隔離位翻。
你去後面瞓啊！你好滋擾啊！你喺度。司機冇落車。落車係你唔好按住嗰個 ETA 嘅時間先翻到嚟啊！好唔好？係求你啦，自己真係你唔好覺得揸足全程 A20都係要90分鐘。快咗，佢好似好快。係你冇康個聲喎。好。咩話？好。算啦。有冇幫睇下老細聲啲咩過嚟？我驚覆唔到佢打我。有官嘢，其實佢知道點樣抌上去咯，係抌上去一定。愛民總站仲有份報紙喺度。愛民總站咧，總站到一仲要兜咗落去。救命！快咗嗎？請問快咗嗎？唔好咁落啦，大佬，你用cut到嘅。cut到嘅。你咪人嚟㗎，我冇得罪咗你啦，真係我得罪你，就係我搬咗杯嘢飲上嚟，唔係嘅，你都冇佢中意。咁你下一站欽州街 ，Next stop Genshao Street， 下一站青州街。所以其實我而家真係有啲痛苦。唔係喎，其實我支嘢已經飲晒，但係我唔想倒落去咯，我唔想倒落去。好瞓嗰部嘢。你去隔離咯，去隔離坐一球啊！我想多啲空間，即係我唔係話你有問題，就係我好急啊！嗰部嘢。你跌咗喺後面啦，你去揾下啦，我幫唔到你揾啦，我一踎都有急㗎啦。扎人很所以说这个扶手它掉渣的，它是渣男嚟嘅。我真係幫唔到你揾，我連起身都唔得起嘅。
旺角警署太子站。Next 係咪死 stop, 火？ Bangkok 打死 Station, 火燈， Princess 大死我得。我係咪下一站旺角廢警署咗架車架車？太子睇下站。咪死火啊！我45啊！古時圖是信看管理的財物，等待巴士停後再離開座位，並緊記起落車時攜帶有冇可能會有類似係打死火燈嘅原因有咩啊？請沿途小心看板門的牌，走在巴士停立後才離開座位，並謹記於下車時攜帶你的行李。我嘅保險鎖冇咗啦，你嘅牛奶冇咗。唔好講啊！唉，我嘅保險鎖咩啊？你個保險套冇咗？唔係保險套啊，我冇咁 sex 啊！差啲我保險鎖啊，我識點知啊？真係唔知啊！咩數啊？唔係啊，呢一個本嚟可以關噶嘛，而家咧成個人啦跳為咗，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請將手提電話流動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死靜。啦！我真係完全冇諗過，應該唔使 Once 塞車。 captain and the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switch your mobile phone on the bus. Guide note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我哋 compartment. 都陽光嘅。 Thank you. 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請把手機或流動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靜。謝謝合作。司機，如果你呢個真係都過唔到，我真係要公審你。我6號打爆啊，同埋又話真心係要啊，真㗎喎！打人滿，揸日半6號打爆嘅。 6號打爆，下一站第一次見車站旺角站、旺角中心。 Next stop, Saigon Choice Street South, Bangkok Station, Nagao Center. 下一站西洋海南街旺角站、旺角中心。我諗呢度應該唔會有人落㗎啦，啲人應該都係去搭A21㗎啦。我發現去回程係回程嘅 A20走線冇咩點變到添。回程係啊，因為去程變得好多咯。佢嗰日喺何文田，再加係兜南昌同埋港珠澳。回程咧，佢應該我印象中以前都係咁行，都係咁兜唔係回程就加咗個將軍澳。將軍澳，加咗個港珠澳，同埋加咗個港珠澳。何文田終點站。係啊，就呢兩樣嘢冇啦，完啦，玩完啦。咩我去何文田飛機喎？救命啦！嗱，碌車呢度正常嚟講咧，20零分鐘就應該有。20零分鐘佢就要兜大個嘴，又升翻上，兜翻上去喎。啊！真係亂爆盡啊！OK，唔好，唔好亂，我諗翻呢個真係要裝咖啡。我都知呢個係要愛民村，愛民田廣場。唔好搞喎，你搞到好似我咁。我睇到我哋拍嘅嗰頭先㗎。我好，我12.8喎呢架車，雖然應該唔會太難啦嚇。唔會，都 E21 AB 都係12.8嘅咧。又係 A B C D E21 E21係E21之後 A B C D。 E21係就解釋咗所有。錯 E21X 唔係行呢度嘅。大部分 E21下一站油尖旺地區康健中心、旺角街市、香港康德斯酒店、
朗豪坊 Brixton 好心你嗰架車又過埋佢啦，塞鬼住啲家人。下一站由香港地区康健中心旺角街市香港康乐滋酒店朗豪坊。我開始打冷震。佢係咪兜完明基書院就兜落去個咩柏景灣㗎啦？係啊。咁真係唔識兜個運站咯。OK，人到。哦，佢兜奧運站。我哋睇，喂，我未開到。係喎，佢真係要兜地塔佢仲要兜埋何文田廣場。我知。嘉佛村街。OK，如果喺何文田廣場落咗車先之後，你幫我執啲設備，但係我唔得，我驚部電話。冇手啊！算，我忍到。喂，你咁篤啊，10倍奉還啊，插到屎忽！我拎呢個人，啲人都要頭去插你個。城巴口岸小城免費一程優惠先執加碼，相比第二程免費上深圳，係由天和城搭50號線，九龍東乘搭50號線，香港島市區乘搭962號線。喂呀，唔知紅都係過咩啊？紅燈嗰前往深圳灣口岸。詳情請參閱城巴 App 或網頁，優惠授權請及提出約購。後面有冇人啊？我在諗啊，這邊仲有一個咧。係啦，聲先對住。係，我有飲啦，得翻2滴嘅你。飲完啦，真係飲完嗰種。地車，冇人攞發機啊！哇！桑拿，喂，唔係塞車啊嘛？喂，如果塞車我真係飆，真係飆真係。永一咁都要打卡啦，我即叫哇，好。有啲我唔想有咩陽光成為。哎呀，個 taxi 度做咩啫？唔識 colour RC678。咩 B 啫678？哎呀，行快啲啦，聰明！發生！睇嚟你都好急喎，喺度叫我推我司機。Good job。下一站明基書院海龍山地 Brixton University College 1953。下一站明基書院愛海城3期。我哋要練16分先至到達先至去愛民。喂，而家幾多點啊？而家練就快。真係要20分。好啦。我而家要設計一下我嘅導軌巴士。後面冇人喺度。有一位。下一站抵達台灣奧海城地 Next stop, Central Park, Olympian City 2. 下一站地返海灣奧海城2期。咁咪啱咯，司機。咁樣幾鬼快下一站羅灣山 Brixton Cross Street。下一站付費街。做咩？哎呀，的士輪。哇！你個 Dex，
司機開字啊！佢終於識得嘟嘢，好開心啊！司機長大啦，攞車唔開司機。我覺得攞車絕對係有權要唔該司機咯。我都有權，但我唔做。唔係，我已經唔可以我有社會好。因為我根本忍唔到落去。但係目前咧，好彩我哋忍到。喂，做咩啊？好揼㗎，一個之後結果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即係大個嘅醫生係點咁樣？嗰個係黃色嘅。其實我都係嘔多啲，但係我諗嘔應該唔會咁大，唔會咁大差嘅咯。希望啦。因為你係咪掂咗其實？冇掂。奶咗，抹咗。好，仲話嘢放先，仲話嘢放先。撳唔到啊！算啦，我唔唱歌，我唔想做沙聲。我哋手終於得到解放。好啦，瞓緊。Please keep your voice down for use to shut the 維他人，海富維他人，維他人錢。下一站富榮花園 ，Next stop Charming Garden。下一站烏龍花園。呢個咩車嚟㗎？唔係啊，哦，下面就係個廣告。唔係司機，真係你又話後面嗰一個人，估下邊個喎？我諗應該係愛民村。下一站廣東道進行喺嗰站 Next stop。喂，我亂咳啊，大佬！下一站廣東道油麻地戲院，油麻地果欄。油麻地果欄。終於到油麻地啦！請入座與有需要嘅乘客，多謝合作。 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those passengers in need. Thank you. 請上座給有需要的乘客，謝謝合作。講真嘢你都幾重，你如果你冇提我就全程要揸住呢杯咖啡㗎啦。其實嚟到呢度就快嘅，我應該10分鐘去到外圍㗎啦。唔係咁咪 ETA 減10咁咯，89分鐘 ETA，而家61分62分鐘。司機真係揸得好快嘅嘛，真係已經碌㗎啦。喂，問好，問好，點啊？
部啫，冇錯，幾部啫。而家咪聽到咯。唔係真係好強推背力，呢杯咖啡係打出嚟嗰種。下一站七星桥青年粉金华地站。求你啊，司機！我唔想失禁啊！就算失禁都唔好喺呢架車失禁啊！你都我背喎。唔係，真係算啦，唔好講啦。如果何文田村有啲燈咧，我講咗啦，我即刻擺低啲嘢之後，你幫我開住先，因為我驚我真係忍唔住啊！我淨係揸住呢杯嘢。如果冇燈咧，如果冇燈，咁就冇燈先算啦。救命啦！何文田村有燈，但係冇廁所。6209，608咪好咯。我有一個好消息同埋一個壞消息。講壞消息，冇廁所。好消息有燈啊嘛。係啊。我擺低，但係有燈。你唔介意？唔介意就擺低，有時候即刻坐喺個廣場啊嘛。我好介意。唉，求你啊！自奇。幾？真係自奇。喂啊，好煩啊！自奇。搞落屎都咁。我想問何文田廣場係咪使唔使嗰啲鎖匙啊？唔使嘅話，講笑啫，講真。真嘅。放心啦，我10分之有，我10分之冇經驗。我2年前嚟過，唔好再嘈啊！我係算啦。你咁中意飲咖啡？喂，係喎，咩要屎啊？我哋真係，你真係咁就收聲。你個 iPad 食咗？冇電。真係可惜喎。可惜喎。我都知道幾時食喎。下一站廣華醫院 ，Next stop 廣華 Hospital。下一站廣華醫院。站牌喺裏面敲咗喺個建築工地嗰啲牆上面。下一站勝利道。喂呀，黃燈遮衝啊！真係仲算啦，拖落車打。喂，小心啲，小心啲。算啦，呢個司機好好㗎啦，已經 ETA 減，目前 ETA 減10個起碼。減2，唔係 ETA 負2。我要治理一下我台 iPad。喂，幾聰明喎 iPad 開機啦，死！我 iPad 亮起冇地標誌，之後係冇任何徵兆。中國人嘅飛，啟德個運輸站嘅你覺得係咩？
話，唔係輕軌唔通重鐵嘅。下一站培正中學。Next 你 stop, 知唔知咧？ Shenzhen 港 School. 下一站嗰個入培正中標咧學。，佢係分別係港鐵同埋九巴啊。港鐵同埋九巴入標，因為咧係咪呢度轉右？好似港鐵同埋九巴，你估下點解佢哋會入標啊？哦，係啊，let's go，let's go。你估下點解佢哋會入標啊？唔知啊，因為佢搶錢。係啊，因為成個投標時間得佢哋兩個投標。揀佢哋揀邊個？揀政府啊！係啊！冷笑話想你贏我，好似話咧，喺度出現。講九巴咧，佢已經合同嗰個咩中西下一站合何文田廣場。話要香搞咩港都會大學。即係長啲嘅巴士咧，我覺得非常之環保嘅。之後啲港鐵咧，佢係同比亞迪合作咗，搞咗爆炸！比亞迪搞咗合作，搞咩環巴？喂，大佬講明港鐵啦，你開港鐵巴士究竟係一巴掌兜埋嚟嘅啫喎！呢個最環保嘅系統係咩啊？最環保嘅話係咩啊？行路咯，講得啱。踩單車咯。我係轉入去翻到站。好想。飛啦！喂啊！呢個都好啲。恭喜！下一站嘉佛村街何文田政府合署。Next stop, Cargo Village 2. 河南政府工作學校。下一站嘉利村街何文田政府合署。倒錯咗先，我以為愛民村啊。問號搞咩？你都幾咩下喎？波踢都唔算。手揸機揸慣咗。我唔幫你㗎，因為我幫唔到。你有冇查？我都唔知做咩。你去冷靜一下。你有冇叉電寶？你有冇尿袋？呢個尿袋冇電咩？有電啊！我哋叉兩個。我費事拎咯，都就嚟到啦，唔會需要下一電嘅。站中環田。Next stop, 我喺情影。下一站志明園。係有下一程先嘅，我唔肯定會唔會搭下一程身份109要搭幾耐全程？全程啊，1粒鐘。由康文村唔係由愛民村咧5個鐘。哦，唔係1粒鐘，即係50分鐘咩？係。OK，等我去咗試過先再上嚟咯。OK，飛啦！都 OK 啊，落車收皮。下一站愛民村。Next stop, 愛民村。下一站愛民村。象徵性地停一下。或者政府啲人就係政府啲人喺度買伏咗10年買伏啊，得幾好啊！係咁咪啱咯，停產我啦！哇 TJ 9，哇！佢係咪入咗一個錯嘅月台？其實我都覺得係喎，真係點解因為佢唔係停109站台嘅咩？入錯坑？係佢真係入錯咗。
升級好犀 TJ 9666乜9996，對唔住，真係有誇坐啦！阿天哥見到一定好開心。係我發現好似完全冇同你講，你今日A20，死啦！呢個係我之前想入嘅中學。好靚，好靚，好靚！救命啦！山地，山地，山地。飛得㗎啦，司機！你知係咪就係影呢個站？你知係咪影呢個站？哇，好醜！下一站係文田站中跑街。Next stop, Homantin Station, 中跑 Street. 下一站何文田站中小街。真冇佢個站喺邊嘅，喺前面。應該佢個何文田站。啊係喎，呢度有個出口，突然嘅。冇人上落㗎啦，你飛啦，你飛啦，你飛啦，司機，飛啦！揾呢條天橋去係咪何文田村？係咪愛民村？係啊。係啊，係啊。哦，仲要行好遠添。Yes， 我見到希望嘅光啦，希望嘅曙光，放心我們的眼度。最多係杯 cappuccino 有少少啫。下一站冠輝苑。Next stop, Cornfair 喂 Court. 你呢度12米轉唔到，但我呢度12.8米都轉到。掂啊你！我喺度諗緊咧，點解17號機點解唔可以用上呢啲八咧？明明就好夠空間啊！17號區嗰度，哇 ！jump skip， 好驚佢。喺度聽落去家俊冠輝園就話佢係要轉埋入去嗰度。呢個唔係最冠輝嘅，其實嗰個呢個上康街嘅全名咧就係上康街冠輝園。17號佢9巴 App 入面話嘅，全名咧就係真嘅。實際佢就係話嘅咩上樂村先，但係咧佢全名咧係上樂村冠輝園，唔上康街啊，上康街咩啊？呢個都唔係上康街，呢個咩中校咩？呢個都唔係中校街，呢個上有冇搞錯咁快站？上落街。我哋要小心，唉，算啦，都就嚟到啦。唉。應該唔會臨尾向，唔會臨尾向嘅，我應該係上陣先。我冇信心。下一站何文田廣場，香港都會大學。Next stop 何文田Plaza。Hong Kong Metropolitan University. 下一站何文田廣場，香港都會大學。我都會大學。下一站何文田村 ，Next 何文田嘅四。我唔識普通話，即係讀好差。何文田村。冷知識：何文田廣場嘅全名其實應該係 Homantin。飛得 ，Good job， 好停啦。下一站何文田村 ，Good job， 何文田 Estate。終於撳得啦呢個中仔。下一站何文田村 ，Next stop 何文田 Estate。我哋咪喺側邊攞，又埋到。多謝選擇城巴，拜拜。我可能唔打109，我唔搞錯係打。搞錯係打。除非佢升級，拎走你杯醬。我們已經到達終點站，快速地